今日朋友問咗一個好有趣嘅 Excel 問題，係問點可以將 cell 入邊嘅內容拆去唔同嘅 column 嗰度呢？佢個情況係咁樣嘅，佢有張 spreadsheet 入邊有一個 column 有啲 cell，佢入邊係有好多唔同嘅網址，呢啲網址係由一個空格嚟分隔開嘅，佢就想將啲網址分開做唔同嘅 column 嗰度。為咗模擬呢個 exercise，我就打一紮網址喺個 notepad 度，而家就將佢複製去個 Excel 上面先。複製咗，而家拉返大去就見到 cell A 個 column，cell A 一嗰度啦，就會有一紮網址啦。咁其實解決方法好簡單，我哋只要 highlight 咗 A 呢個 column， 之後撳 data。之後有一個叫 text to columns 嘅功能，撳一下，之後根據佢啲 instruction 啦，即係揀翻好似將一啲Excel 轉去做 CSV 咁上下嗰啲設定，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首先我哋揀呢個 delimiter 嘅嘢，之後咧就喺 delimiter 嗰度就揀翻做 space， 因為我哋係空格嚟分開嘛。留下 preview 嗰度就會見到佢就已經將啲網址分開做唔同嘅 column 嗰度啦。之後揀下一步 select 啦，之後而家就揀去將佢個結果由可以放去邊一度咧？我哋可以撳呢個箭嘴向上啦，之後揀翻 B1， 因為係 B1， 我哋就其實想將啲網址拆去由 B1 嗰度開始，即係 B 個 column 啦。之後我哋就可以撳一下 Enter， 之後撳 Finish 就可以完成噶啦。只要我哋放翻大啲 cell 去睇下個結果啊，咁我哋見到 B1 就有另一個網址啦，C 又有，D 都有喎，咁就係咁簡單啦。